飲啲辣椒醬。女王今日帶你哋到下環街呢間肥姨美食，食喺澳門好難揾得到嘅嘢食。呢度有好多懷舊嘅點心啊，你哋睇下，尤其是佢嘅豬潤燒米一定要試下。我今日就係衝住佢嘅豬潤燒米嚟㗎啦。我想了解下呢度其實開咗幾多年㗎？呢度差唔多10年啦。開咗10年啊？係啊。平時你哋呢度最好食嘅嘢推介係咪嗰個豬潤燒米呢？係啊，嗰啲人係最中意食豬潤。遊客最中意嘛？我睇到都覺得流口水啊！呢個肥姨呢度推介嘅，哇，睇睇豬潤燒米。哇！你睇下佢哋幾大塊，好厚㗎。仲有呢一丸超鮮甜咯。哇！正嘢嚟啦！煎辣椒、蝦餃、雞雜。哇！哇！呢嚿豬潤咁厚，燒口咯。好嫩啊！呢個真係要試過。我哋食翻咁白飯。太嫩啦！裏面仲要係啱啱好，啱啱等熟。OK 嘅。哇！好大嚿雞爪。今年已經喺新加坡本地同中東國際貨幣裝備節上面亮相，同市委公安、消防等嘅招得裝備定製產品。原來成隻雞翼喺度㗎，呢度有成隻雞翼喺度啊！哇！成隻雞翼啊！仲有我每次飲茶必點嘅煎尖椒啊，送飯一流啊！下次你哋記得嚟呢度啦，佢哋嘅豬潤燒米咧真係一定必點啊！大家仲想睇女王推薦你哋去邊度食嘢呢？歡迎評論區留言啊吓！女王帶你哋食勻成個澳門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